大家好啊，我係博博爸爸啊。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深圳嘅南山書城啊，想介紹一下咧，大家點樣嚟到呢個深圳書城南山城喎。好啦，咁我哋而家出發啦，教大家點樣由呢個南山書城站行到呢一個南山書城嘅。咁其實我哋最近南山書城嘅口岸呢，就其實係喺呢個深圳灣口岸嘅。咁但係咧，深圳灣口岸呢，就仲未開通地鐵嘅。咁如果我哋去南山書城嘅話呢，我哋一定要坐的士啦，或者咧網約車咧，大約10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如果我哋喺羅湖口岸上車啦，咁我哋坐1號線去到車公廟之後呢，就轉9號線呢，就可以去到南山書城。咁如果喺福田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會坐4號線去到會展中心，之後再轉1號線呢，坐到去車公廟，然後呢，再轉9號線呢，咁都可以去到南山書城嘅。咁如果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可以坐2號線去到福田站啦，然後轉福田線，再去到車公廟呢，再轉9號線去到南山書城噶。咁我哋到咗南山書城站之後啦，咁出咗閘之後呢，首先呢，我哋呢就要去揾咗呢個 B 出口先。咁 B 出口呢，就係去呢個南海大道東側北，咁亦都會寫住呢係南山書城嘅出口。行入咗 B 出口之後啦，幾步呢，我哋呢就要向右轉，跟住呢，沿住扶手電梯向地面出發。好啦，咁好快呢就去到地面啦，咁就寫住南山書城站 B。之後呢，我哋就要離開 B 出口，然後呢就向左轉，跟住呢，我哋呢就會見到個門口噶啦。咁跟住我哋就向住門口直行上馬爾企級樓級，就會到咗呢個深圳書城南山城噶啦。入咗玻璃門之後呢，我哋發現呢，入到嚟呢其實唔係睇書嘅，係醫肚先嘅。咁我哋呢就揀咗一間自助嘅雪糕甜品店呢，嚟試一試呢度嘅飲品啦，同埋雪糕嘅。都幾好味噶。好啦，咁我哋咧翻我哋嘅閱讀旅程先。嗱，咁我哋咧入咗玻璃門之後咧，我哋就要轉左，然後沿住旁邊呢一啲電梯一層一層咧咁樣行上去。咁好啦，我亦都同大家咧一齊咧上去參觀一下啦。喺個扶手電梯望翻落去咧，就先至感受到呢個書城咧到底有幾大啊！呢度係書城嘅1樓，咁唔係賣書嘅，咁係賣啲文儀用品啊、玩具啊、公仔咁樣。嚟到2樓呢，係我停留得最耐嘅地方啊！阿仔呢就喺度睇新海誠，我呢就喺度睇宮崎駿，好多漫畫書呢都可以喺度揾得到。跟住嚟到4樓啦，咁呢一層呢就係兒童書嘅，咁相信喺假日嘅時候呢，都會有好多小朋友呢喺度睇緊書噶。咁今日我哋就介紹住咁多先啦，希望呢條短片呢可以幫助到大家嚟呢個南山書城啦。多謝大家收睇啊！如果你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咧，可以俾翻個 like 啊！如果你覺得有用嘅話咧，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如果想支持下我哋頻道，又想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嘅話咧，可以撳翻個訂閱嘅喎。拜拜！大家好啊，我係博博爸爸，今日又嚟到深圳行書城啊！咁今次咧，我哋去咗一個最遠嘅書城先，就係呢個寶安書城啊！咁咧，我哋咧就要去到呢個沙井站，行到去呢一個深圳書城寶安城嘅。如果我哋喺羅湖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就要坐1號線去到車公廟站，之後再轉11號線去到沙井站。如果我哋喺福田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就要坐10號線去到江夏北，然後再轉11號線去到沙井站。如果我哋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就要坐2號線去到福田站，然後再轉11號線去到沙井站。好啦，咁我哋一開始呢就嚟到呢個寶安大道東側北 B 出口，跟住呢，我哋直行出去。喺呢個位置我哋轉左，跟住落樓梯。落到嚟都會見到沙井站 B 出口呢個標誌嘅，咁跟住我哋呢就會靠左行，沿住行人路繼續向前走。
嚟到呢一個位置，我哋就會由保安大道轉右，進入迎賓路，之後繼續向前行。咁嚟到呢個路口呢，我哋停一停低呢，望去左手邊呢，就會見到一個好大型嘅商場啊！呢個就係百佳華家養匯新橋店。咁而呢，我哋轉返去右手邊嘅話呢，就會望到我哋呢一座建築物就係深圳書城寶安城啦。跟住我哋繼續向前行。嚟到呢個位置，我哋就會離開迎賓路轉右，進入中心路。之後沿住中心路，我哋繼續往前行。咁過埋前邊呢個斑馬線呢，咁跟住靠右呢，我哋呢就會望到呢一個深圳書城寶安城嘅入口㗎喇。之後呢，我哋呢就進入呢一個玻璃門啊。然後呢，我哋繼續向前行，咁就會見到一個扶手電梯。咁旁邊有個指示牌喎，我哋去睇一睇先。咁喺呢一座大樓裏邊嘅3樓同埋4樓呢，先至係書城。咁之後呢，我哋呢就沿住隔離嘅扶手電梯呢，就搭電梯上去。咁一搭到電梯上嚟呢，呢度呢已經係3樓嚟㗎啦。咁然後呢，我哋呢就向右轉呢，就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兒童書籍喎。咁相信呢，喺假日嘅時候呢，都會有好多小朋友呢喺度睇書嘅。我哋沿住走廊繼續向前行，嚟到呢個位置向右轉，又會有另外一個扶手電梯可以搭上4樓嘅。而4樓睇嘅呢，主要都係呢成人嘅書籍。咁鍾意睇書嘅朋友呢，就可以帶埋小朋友嚟啦。咁小朋友呢，就可以喺3樓睇書，大人呢，就去4樓度睇書。多謝大家收睇啊！如果你鍾意呢條短片嘅話呢，可以俾返個 like 啊！如果你覺得呢條短片有用嘅話呢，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如果想支持一下我哋頻道，又想收到頻道最新嘅資訊嘅話呢，可以撳一撳訂閱喎。好啦，拜拜。大家好啊，我係寶寶爸爸。今日呢，又想帶大家呢北上閱讀喎。咁今日呢，我哋要去嘅書城呢，就係呢個龍崗書城。雖然係遠少少啊，但係呢，去到呢個環境都好靚喎，都係一個好舒適呢可以閱讀嘅地方嚟嘅喎。咁我哋呢，依家呢，就教大家點樣去呢個龍崗書城啦。如果我哋喺羅湖過關嘅話呢，咁我哋呢就可以坐1號線去到老街，之後轉乘3號線呢，就可以去到龍城廣場㗎喇。如果我哋喺福田口岸過關嘅話呢，咁我哋呢就可以乘搭10號線去到蓮花村，之後轉乘3號線呢，就可以去到呢個龍城廣場㗎喇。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呢，咁我哋呢就會乘坐2號線去到黃貝嶺，跟住轉乘5號線去到布吉，然後再轉乘3號線呢，就可以去到龍城廣場。好啦，咁我哋呢依家呢就喺龍城廣場站呢，就會帶大家由龍城廣場站呢行到去呢個龍崗書城嘅。咁出咗閘之後呢，我哋就要嚟到呢個 D 出口，龍崗大道北側西，然後呢，我哋繼續向前行。之後呢，我哋呢就會轉左，然後落樓梯。咁落咗地面之後啦，我哋呢亦都可以見到呢度係龍城廣場 D 出口嘅。然後呢，我哋呢就會向住出口靠左行，就會進入龍崗大道，繼續向前行。
跟住呢交通係比較複雜嘅，咁我哋又要過下斑馬線啦，咁樣跟住呢前邊又會有啲紅綠燈啊，咁啊就要睇清楚啲燈號嚟過啦。跟住過完啲紅綠燈，又要繼續過埋啲斑馬線呢，繼續沿住龍崗大道呢繼續向前行。咁過埋前邊呢個斑馬線之後呢，我哋呢就要轉右，咁進入三管東路之後呢，繼續向前行。行到嚟一個位置，咁一轉左呢，我哋就會見到深圳書城龍崗城嘅入口㗎啦。咁樣仲未到嘅，咁我哋呢就要入咗呢個玻璃門之後呢，就係1樓嚟嘅。咁跟住我哋去前邊轉右，咁然後上電梯。嚟到2樓啦，咁樣睇睇仲未到喎，咁我哋都係繼續轉右啦，咁然後揾翻個電梯出嚟先嚇，繼續轉右，咁然後再轉右呢，就係上3樓嘅電梯。咁上到3樓都仲係未到喎，我哋繼續轉右，咁前邊呢，呢個電梯呢，就係上4樓嘅，咁我哋又再轉左上電梯啦。咁上到嚟4樓呢，我哋呢就會見到書城嘅入口㗎啦。入到嚟呢，真係好靚啊！咁就左手邊呢，即刻呢就會見到一個好大嘅長頸鹿喎。咁跟住呢，四圍呢都係啲小朋友嗰啲書啦，同埋文具啦，都可以喺度揾到嘅。仲有好多唔同嘅學習用品。咁我覺得呢一度呢就好難分話成人書同埋小朋友書嘅，咁都有唔同嘅書呢，咁我好似放埋一齊嘅。咁介紹住咁多先啦。如果大家中意條短片嘅話呢，可以俾翻個 like 啊。如果覺得有用嘅呢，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有咩意見可以留言俾我哋。如果想支持下我哋頻道，又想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嘅話呢，可以撳一撳訂閱。好啦，拜拜。大家好啊，我係博博爸爸。今日呢就想介紹一下呢深圳書城中心城嘅。咁因為呢嚟呢度呢實在太容易太方便啦。咁我哋呢就唔講太多嚟呢度嘅嘢呢。咁我哋今日呢就會多啲介紹一下呢個書城裏邊嘅嘢嘅。咁好啦，我哋依家出發啦！博博爸爸頻道係專門做一啲有關教育同埋學習方面嘅短片。如果中意嘅話呢，可以俾翻個 like 啊，亦都可以呢訂閱我哋嘅頻道。如果覺得有用嘅話呢，亦都歡迎呢分享俾你身邊嘅人。喺羅湖出發嘅話呢，我哋可以乘搭1號線去到老街，跟住轉乘3號線去少年宮。喺福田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就可以直接搭4號線去到少年宮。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可以乘搭2號線去到市民中心，跟住再轉乘4號線去到少年宮。好啦，咁我哋呢好快呢就嚟到少年宮站啦。咁嚟到少年宮站之後呢，首先我哋要揾咗呢個 C 出口。向住 C 出口嘅方向向前行。咁 C 出口呢就會分 C1、C2 嘅，咁我哋呢就要去呢個 C2 嘅深圳中心書城。進入咗 C2 出口之後呢，咁跟住我哋上埋呢10幾20級樓梯啦，跟住繼續向前行。咁好快呢，我哋呢就會行到呢個深圳書城中心城嘅門口噶啦。入咗玻璃門之後呢，我哋就會到達兒童圖書區。咁喺呢一度呢，全部都係兒童嘅圖書啦，同埋一啲呢小朋友嘅讀書用品嘅。咁喺度呢，真係好大呢，好多圖書可以選擇啊！中意睇書嘅家長呢，一定要帶你嘅小朋友嚟喎。我上次假日嚟呢，坐住好多小朋友喺度睇書㗎，小朋友都睇書睇得好開心。喺兒童圖書區中間嘅位置呢，就會有一個扶手電梯呢，可以乘搭呢個電梯呢去上面嗰一層嘅。而喺上面嗰一層呢，就係呢個成人圖書區。咁好快咧，搭上去嗰陣時候呢，我哋已經可以見到呢一個好靚嘅藍色星球嘅天花佈置啊！咁我哋呢一邊搭電梯上嚟呢，一邊轉個圈呢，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度嘅環境啊！咁上到嚟呢，其實我哋就係位於呢個圖書館嘅北區啊！
咁我哋咧都兜一個圈啦，俾大家睇一睇咧四圍嘅環境啦。圍繞住呢一個藍色星球咧，都有好多樹咧可以選擇喎。咁行完北區之後咧，我就會帶大家咧由北區啦，咁跟住咧慢慢行去南區嗰一邊啊。咁出咗玻璃門之後啦，咁我哋咧就會向左轉。咁向左轉咧望一望咧，哇！有一大堆嘅遊戲喎。咁當小朋友咧真係睇書睇到攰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出嚟咧玩下呢啲遊戲喎。離開咗遊戲區之後咧，我哋咧轉右繼續向前行啦，繼續向南區嗰邊出發。喺呢個位置，我哋轉入美學生活館嗰度睇一睇。出咗玻璃門之後呢，我哋就會靠左繼續向前行。咁前邊呢就有間名創優品嘅，咁都會有好多好靚啊、好特別嘅嘢可以買到嘅。咁大家都認識呢，因為我哋香港都好多分店嘅。嗱，咁然後我哋繼續向前行呢，就會去到呢個北區嘅大台階啦。咁我哋喺北區嘅大台階嘅側邊啦，就有個扶手電梯呢，可以搭上去嘅。喺北區同埋南區中間呢，有一個玻璃門喎。咁行出去呢，其實就係一個24小時嘅睇書嘅書吧嚟嘅喎。咁跟住呢，我哋繼續向前行呢，我哋就會進入南區啦。喺前邊嘅扶手電梯，我哋搭返落去啦。咁呢喺呢邊呢，就係南區嘅大台階。落到嚟地面之後呢，右手邊呢都會有啲食肆嘅。咁我哋呢會繼續向前行啦。咁之後呢會進入另一個藝術館入邊嘅。咁喺個門口出咗去之後呢，前邊呢就有個典禮喎。咁呢個典禮呢，其實呢就係一個美食中心嚟嘅。咁我嚟咗咁多次呢，都仲未將呢個美食中心嘅食物呢食晒喎。大家嚟到呢都可以慢慢揀，睇下自己想食啲咩呢。我相信呢都呢度呢都可以揾得到嘅喎。剪下呢條片嘅時候呢，深圳灣口岸呢突然間開咗喎，所以我喺最後嘅部分呢都會補翻一啲深圳灣口岸搭車嚟呢個中心城嘅資料俾大家嘅。中意讀書嘅朋友呢，假期嘅時候呢都可以上嚟呢度睇下書㗎。好啦，拜拜。如果喺深圳灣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可以乘坐13號線去到後海，之後轉乘11號線去到福田，然後呢再轉乘3號線呢去到少年宮站嘅。大家好啊，我係博博爸爸。今日嚟到羅湖嘅大劇院站，就想帶大家由大劇院站行到起個深圳書城羅湖城。咁一開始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嚟到呢個大劇院站嘅 F 出口。咁呢個 F 出口呢，就會喺2號線同埋8號線嗰邊嘅。咁如果呢大家搭車嚟嘅時候呢，記得由1號線行過2號線嗰邊呢，揾翻呢個出口。咁我哋沿住扶手電梯啦，咁好快呢，我哋就會上到 F 出口嘅地面㗎啦。離開咗地面出口之後呢，我哋呢就會向右轉，上幾級樓梯，咁就會嚟到呢個書城商業街。咁呢個商業街呢，其實主要都係食嘢嘅。嗱，咁然後嘅向前行幾步啦，咁呢就會向左轉上樓梯。咁呢行前少少呢，我哋就會見到深圳書城羅湖城嘅標誌㗎啦。咁繼續上埋呢幾級樓梯啦，咁然後呢，我哋呢就要向右轉上埋呢幾級樓梯。咁呢，我哋就會嚟到呢個深圳書城羅湖城嘅正門㗎啦。然後呢，我哋呢就會喺正門嘅左手邊呢個門口入去。入到嚟呢，左手邊呢就會係客戶服務中心。咁然後呢，我哋喺呢個位置呢，我哋呢就會轉咗上電梯去書城嘅另外一層。
喺書城嘅2樓會有經濟管理館同埋人文社科館，就睇一啲法律、軍事、政治同埋社會文化嘅書。仲有一個雲文藝術館啦，咁就會買一啲文具啦、辦公室用品同埋數碼產品。嚟到收銀呢個位置呢，我哋要講一講啦，因為呢個扶手電梯呢，就係兩條都係向上嘅。咁我哋呢，喺呢邊收銀嘅左手邊呢，就會有一個出口。咁喺呢度呢，就可以行翻樓梯咧落去離開書城噶啦。咁喺收銀隔離呢，有個扶手電梯，我哋就可以由2樓上到去3樓。嚟到3樓會有文學館、藝術設計館、計算機館、生活休閒館、建築館、科學館、古籍館同埋外語館。前面呢個呢，就係新生書吧，亦都會有呢個營銷活動區嘅。咁轉埋前面呢個彎之後呢，我哋就可以乘搭呢個扶手電梯由3樓上去4樓啦。咁上到嚟4樓呢，我哋唔使講得咁快啦。咁呢4樓呢，就會有呢個少年館啦，同埋文教館嘅。咁可以揾到一啲小學啦、初中、高中、考研、考博嘅書籍都可以揾到嘅。咁校服呢，亦都喺度買嘅喎。行到嚟呢度呢，我哋亦都行晒成個羅湖書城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呢，可以俾翻個 like 啊。如果覺得有用嘅話呢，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如果想支持下我哋頻道，又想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嘅話呢，可以撳一撳訂閱㗎。好啦，拜拜。大家好啊，我係博博爸爸，今日就想帶大家去呢個深圳嘅龍華書城。咁我哋呢，就要由深圳嘅清湖站行到去呢個龍華書城嘅。咁個距離呢，就話遠唔遠，話近唔近嘅。咁但係呢個路線呢，都好簡單嘅。咁好啦，我哋而家出發啦。如果喺羅湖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呢就會乘搭1號線去到會展中心，跟住轉乘4號線呢，就可以去到清湖噶啦。如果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呢就要乘搭2號線、8號線去到呢個市民中心，然後轉乘4號線呢去到呢個清湖嘅。咁如果喺深圳灣口岸過關嘅話呢，我哋呢就要乘搭13號線去到呢個深大，然後喺深大呢就要轉乘1號線去到會展中心。再由會展中心呢，乘搭呢個4號線去到呢個清湖。咁而我哋最方便嘅呢，就係由福田口岸出發啊，一直乘搭4號線呢，就可以去到呢個清湖噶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呢，可以俾翻個 like 噶。有咩意見呢，可以留言俾我哋噶喎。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又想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呢，可以撳一撳訂閱噶喎。咁我哋嚟到清湖站之後呢，我哋首先要去揾咗一個 D 出口。D 出口和平路東南。咁好快呢，我哋就落咗地面嘅清湖站 D 出口噶啦。然後呢，我哋呢繼續向前行。咁呢條路呢，就係龍華和平路，而左手邊呢，就係龍華益田假日天地。之後呢，我哋繼續向前行。嚟到前邊呢個位置呢，有個出入口嘅，咁我哋呢度行返出去，準備過馬路。咁過咗斑馬線之後呢，我哋就要等一等前邊呢個紅綠燈。咁呢個紅綠燈都要等好耐㗎，咁要耐心等候一下。跟住呢，我哋呢就過馬路，然後呢再過埋個斑馬線，上返行人路，之後轉左，繼續向前行。咁呢一條呢就係清泉路。咁過咗條河之後呢，繼續向前行呢，我哋又要等一等前邊嘅紅綠燈。咁呢個紅綠燈呢，就喺個清泉路同埋景隆建設路嘅交界。過咗景隆建設路之後呢，我哋繼續沿住清泉路繼續向前行。
到咗下一個路口，咁呢個路口呢，就係龍翔路同埋清泉路嘅交界。過咗之後呢，我哋繼續沿住清泉路繼續向前行。咁望到右手邊呢，有個建築物呢，就係我哋嘅目的地啦。咁我哋呢，離我哋嘅目的地越嚟越近啦。咁跟住繼續向前行。嚟到呢個建築物前邊呢，我哋過埋斑馬線之後呢，就會向右轉，繼續向前行，沿住呢個弧形嘅馬路呢，繼續向住書城嘅正門出發。喺前面呢個位置，我哋會轉左，咁前邊呢，就係深圳書城龍華城嘅正門嚟㗎啦。入咗嚟正門之後呢，呢度係 L1。喺度呢，我哋可以初步咁理解一下呢，喺唔同嘅層數呢係有啲咩書睇嘅喎。跟住呢，我哋就可以乘搭前邊嘅扶手電梯呢，由 L1 呢去到 L2。L2 呢就係兒童館，就係買啲學前兒童嘅圖書嘅。跟住我哋呢就沿住扶手電梯呢上去 L3。咁 L3 呢就係小學館啊，咁係買啲小學教材同埋兒童圖書嘅。然後我哋轉個身呢，就沿住扶手電梯呢繼續上 L4。嚟到4樓呢，就係中學館喎，咁除咗中學嘅書籍之外呢，就會有校服賣嘅。之後我哋沿住扶手電梯上 L5。L5 呢就係人文館，咁就有啲文學、歷史、政治啊、旅遊嗰啲書呢都可以喺度揾到嘅。然後我哋沿住扶手電梯呢繼續上去 L6。咁嚟到 L6呢就係藝術館，咁啲音樂、繪畫、書法、設計、攝影呢都可以喺度揾到嘅。咁龍華書城呢，我哋呢就介紹到嚟呢一度啦。咁希望呢條短片有用，可以幫到大家啦。如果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呢，可以俾翻個 like 啦。如果覺得有用嘅話呢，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有咩意見呢？可以留言俾我哋。如果想支持一下我哋頻道，又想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呢，可以訂閱我哋個頻道㗎。好啦，拜拜。如果你哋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可以俾翻個 like。如果咧你哋有咩意見咧，可以留言俾我哋㗎。仲要撳埋呢個小鈴鐺啊！咁仲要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